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呢就係呢全聽眾來稿嘅一集嚟嘅。咁分別就係有我哋嘅台柱啦，就係阿 Jason 啦，新加入嚟嘅阿 JC 啦，另外亦都有馬來西亞聽眾呢 Eka Soon 同埋聽眾 Ivan 嘅。咁我哋四個人呢都分別提供咗一啲好精彩嘅故事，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嗱咁咧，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的話咧，咁啊記得咧就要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當你訂閱咗之後咧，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樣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最好咧亦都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咁咧就可以得到我哋呢個台咧嘅節目最新嘅消息。咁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個台的話咧，亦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嚟支持我哋。而除咗 Super Fans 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以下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嘅。好啦，咁而跟住落嚟咧，亦都要多謝咧以下列出嚟呢個名單裏邊嘅聽眾啦。咁佢哋咧分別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好啦，咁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由新加坡嘅聽眾咧阿 Jason 咧提供嘅。咁就話說咧 Jason 咧識得一個朋友叫做阿希。咁阿希咧就係新加坡人嚟嘅。咁啊，已經結咗婚，成家立室噶啦。咁就有個太太，咁佢太太咧就係馬來西亞人，就嚟咗新加坡嗰度咧做嘢嘅。咁啊，自從佢嫁咗俾阿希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就長期都係住喺新加坡噶啦。咁另外咧，佢哋兩個咧亦都有一個咧已經12歲嘅仔。咁啊，由於阿希個太太個娘家就喺馬來西亞嘅關係啊，所以咧每當阿希佢哋一家人咧有空閒嘅時間咧，就會咧就翻去馬來西亞。咁啊，去佢太太嘅外家度探下佢嘅爹哋媽咪咁樣啦。咁咧，其實咧事發咧就喺舊年嘅。咁嗰陣時就啱啱就係喺聖誕新年假嗰段期間啦。咁啊，學校有長假，咁變咗咧個仔就唔使翻學。咁於是乎咧，阿希佢哋一家人咧就決定咧就由新加坡咧就揸車上馬來西亞，就喺佢即係外父外母嗰度咧就住翻幾日，咁喺度玩下啦。咁佢哋自己揸車上去啦，咁就經呢個南北大道啦。嗱，咁其實嗰日咧天氣就唔係咁好嘅，咁啊陰天啦，仲落住雨。咁啊，佢哋都一路揸車咧，都格外小心噶啦。咁啊，當佢哋收尾咧行經呢個南北大道近馬六甲段嗰陣時候咧，咁佢哋咧就見到咧有一架車咧就停咗喺路邊嗰度嚟啊。咁但係咧睇佢停車嘅狀況咧就唔似係即係泊埋個車咁樣嘅，而係咧個車咧即係炒咗埋去山邊嗰度。咁啊，佢哋同一時間亦都見到有個男人呢，就着住件雨褸，咁啊頭戴住個即係雨褸嗰頂帽啦，咁啊拎住個電筒呢，就喺度打圈，咁啊另外一隻手呢，就指住咧佢自己架車，咁意思呢，應該就係呢，就想有其他司機經過嘅時候就即係幫一幫手啦。咁啊希佢哋其實咧離遠已經見到噶啦，咁佢哋亦都望到個車裏邊呢，就有似係一個女人同埋一個細路仔啦，咁就停咗喺車度等。咁啊，男人咧就喺車後邊咧就即係求救啦，揾人幫助啦。咁啊，其實佢咁樣做咧都幾危險噶，分分鐘咧都會有意外發生啊！咁大家唔好學啊。咁啊，言歸正傳，咁當阿希咧見到咁嘅情況之後咧，咁佢都諗住咧就即係拖慢個車咧，就諗住咧就埋去咧就睇下佢咩事啦，即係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佢啦。咁而係當佢哋個車咧差唔多咧就去到嗰個車後邊嘅時候，突然之間咧阿希個太太啊〜咁佢係坐喺阿希隔離嘅，即係駕駛座嗰度，即係副駕駛座啦。咁佢突然之間講咗一句，佢話唔好駛埋去。咁之後咧，直情咧就緊張到就直情擰埋阿希嗰堂太。咁啊，將佢個車咧原本咧就駛去嗰架車嘅後邊嗰度咧，就將佢一個車咧就向翻外邊行。咁就經過咗嗰架車。咁呢個時候咧，阿希就即刻好奇怪啦。咁亦都咧怪責佢老婆啦。佢話：喂，你做乜嘢啊？你知唔知咁樣好危險㗎？你無端端搶我堂太？就正當佢老婆想解釋嗰陣時啊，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哋後邊咧就有一架嗰啲大型嗰啲貨車啊，就撞咗埋去咧頭先咧求助嗰架車咧嗰個位嗰度，咁啊直情砰一聲就撞咗埋去啦，亦都連啲圍欄咧都俾佢撞爛咗。咁呢個時候咧，其實阿希咧佢哋成家人咧就開始識得驚。因為咧，如果當時咧佢哋即係唔係佢太太扭堂太駛開咗架車，而係將佢架車咧駛咗去嗰架私家車嘅後邊的話咧，其實咧佢哋都會咧就俾嗰個貨車咧撞到嘅。咁喺嗰陣時咧，佢哋大家咧先至識得驚，即係根本上頭先個情況咧，基本上就即係死過翻生。咁如果係當時阿希嘅太太唔係將架車駛開的話咧，而係停喺嗰度的話咧，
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阿希本來咧都放慢咗架車，諗住就即係睇一睇究竟發生咩情況嘅。咁但係咧佢太太咧就繼續同佢講啦，佢話唔好睇啦，我哋快啲離開咗呢一度先啦。咁阿希咁冇辦法啦，咁聽佢太太講啦，咁繼續揸架車就向前咁駛咗佢先啦。咁之後過咗一陣間之後咧，阿希咧先至咧問翻佢太太，佢話其實頭先發生咩事啊？你見到咩？點解你會扭我堂太嘅？之後佢太太嗰陣時先至話咧，佢話咧乜你見唔到啊？咁頭先咧，當你架車咧慢慢咧駛去嗰個男人嗰度時候咧，我見到咧嗰個男人咧，咁雖然咧佢個頭咧就俾嗰個雨褸嗰頂帽遮住啦，但係咧我其實咧見到佢個樣咧唔係人嚟噶，佢係咧一個好似骷髏骨頭咁嘅嘢，咁兩隻眼咧仲要佢咧冇眼珠啊，得個窿喺度咁樣嘅啫。咁就阿希就話啦，佢話吓唔係咁得人驚係嘛？我頭先睇嗰陣時唔係咁嘅喎，我見佢係正正常常一個人嚟嘅喎。咁佢老婆咧之後就同佢講，佢話唔係啊，呢段路咧我覺得好邪啊。咁頭先個勢咧擺明咧就似係想揾替身啊。你諗下，如果你頭先真係將個車咧停咗喺嗰個車後邊啊，我哋而家成家人咧就應該冇命噶啦。咁正當佢哋車上面成家人都仲係猶有餘悸嘅時候咧，阿希個太太咧亦都叫阿希咧，咁將個車咧就快啲咧駛嚟嗰個路段先。咁仲要咧叫佢揸車嘅時候咧就要分外小心多一啲啊。佢話咧都唔知咧成件事咧即係完結未啊。咁呢個時候咧，阿希咧就抹一抹自己額頭嘅汗啦。咁跟住咧就更加咧加倍小心咁樣揸車啦。咁就呢個時候，我哋成架車咧，大家本來咧即係有講有笑咧，氣氛咧就好輕鬆。但係經過頭先嗰一幕之後咧，而家成架車咧就大家都冇出聲，變咗咧就即係非常之沉默咁樣，個氣氛咧都好抑壓嘅。而就當佢哋咧又駛咗一段時間之後咧，阿希咧就覺得奇怪，佢又開聲就唔同佢屋企人講，佢話你覺唔覺得咧我哋架車咧好似駛嚟駛去咧都喺呢個路段咁，好似咧去唔到下一個路段嗰個位喎。咁而呢個時候咧，咁阿希望一望佢老婆，咁見佢老婆咧就咬住個唇咧，個樣咧好似喺度諗緊嘢咁。咁之後佢老婆身邊亦都出聲，佢話係啊，好似真係咁啊。不過你唔好理住，你而家繼續揸車，仲要小心啲揸添。咁於是乎啦，阿希聽佢老婆講啦，咁繼續揸啦。但係咧架車咧就總係咧就好似咧兜兜轉轉咧都仲係起翻喺原本個路段咁。而另外一樣令佢哋覺得奇怪就係咧呢個時候咧，雖然就話落住大雨啫，咁但係咧佢哋都見到咧佢四周圍咧係冇其他車嘅。咁一直咧就喺雨裏邊咧，就佢哋只係自己一架車咧就喺度咧不停喺度路度行，但係行嚟行去咧都好似喺翻原地。咁收尾咧又過咗好一段時間啦，個天色咧即係原本已經落住雨噶啦，咁加上咧個天開始天黑，咁佢哋成家人咧呢個時候咧更加覺得呢個心物不安。之後咧阿希個老婆就話，佢話即係唔通佢哋唔肯罷手，即係仲係唔肯放過我哋。咁阿希就講啦，佢話唔係咁得人驚啊嘛。之後佢老婆話，佢話如果唔係，點解我哋架車咧即係駛嚟駛去都仲係喺度嚟咧？擺明而家就即係鬼打牆咁樣噶啦。咁阿希咧根本上咧亦都唔知道點算，只係咧聽佢老婆嘅提醒啦，咁樣一直都係小心啲揸車。咁又過咗一陣間，其實都駛咗好耐啊。佢喺原地度咧差唔多駛咗咧即係個幾兩個鐘。咁直情駛到咧佢架車咧就開始冇油啊。咁因為阿希咧本來以為好快就應該可以即係行公路就到目的地啦。咁點知而家咧就遠遠超出咗佢嘅預期啊。咁變咗架車呢啲油都用晒。咁阿希就話啦，佢話弊啦，架車就嚟冇油啦。咁之後佢老婆就話，佢話咁樣啊，咁唔好駛喺條大路嗰度啦，你將架車駛埋去路邊先啦。你開死火燈停低去睇下，等下有冇人嚟幫我哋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阿希都亦都冇晒計啦，你連架車都冇油啦。咁就佢哋拎個電話出嚟，諗住就即係 call 人，要嚟揾人嚟幫手啦。但係咧，佢發覺咧自己無端端個手機咧，竟然咧就冇咗信號啊！即係唔知係咪因為佢哋去咗嗰個結界裏邊咧，所以咧就直情咧即係冇咗個手提電話嘅信號。咁收尾佢見阿希個電話係咁啦，咁佢太太同個仔都拎自己嘅電話出嚟，咁發覺咧情況亦都係一樣，佢哋個電話咧3部咧都收唔到。咁當然就亦都係打唔到出去啦。咁就喺佢哋唔知點算嘅時候呢，咁突然之間咧喺佢哋後邊呢，就透過啲雨朦朦朧朧咧就望到啲燈光出現。咁居然呢，有架車呢，佢哋喺佢哋後邊駛嚟。咁咧佢哋呢個時候呢，就喜出望外啦。雖然就唔知道發生咩事啊，咁但係呢，頭先佢哋一直呢，四周圍咧都係唔見其他車噶嘛。咁而家呢，居然呢，就見到有其他車駛嚟。咁即係原則上嚟講，應該可能佢哋已經即係離開咗嗰個俾鬼迷嗰個結界啦。應該就去翻正常嘅地方啦。
咁之後呢，佢就見嗰個車嘅燈光呢，就慢慢駛近佢哋嘅車度，而且後邊嗰架車呢，亦都開始拖慢咗個車。咁呢個時候呢，阿希轉頭一睇呢，就發覺呢，原來架車呢，就係嗰啲公路巡邏隊嗰啲車嚟嘅。咁啊，呢度就解釋一下啦。咁佢呢度個公路巡邏隊呢，就唔係啲警察嗰啲嘅交通警嗰啲巡邏隊啊。咁而係呢，就係佢嗰個公路嗰個公司呢，就即係揾人請翻嚟嘅。咁啊，其實呢，佢哋不時呢會派好多車呢，即係嗰啲拖車，就喺個公路上面呢，就四周圍巡邏噶啦。咁啊，如果見到有壞車的話呢，咁佢就會呢幫手呢，就拖走啲車，咁啊令到佢保持可以即係公路嘅暢通啦。咁而呢個時候呢，就幸運地呢，佢哋終於呢就遇到一架嗰啲咁嘅巡邏車。咁而家巡邏車呢，亦都見到佢哋打住死火燈停咗喺路邊啦。咁啊，亦都呢慢慢將架車呢就停咗喺佢哋前邊。咁而當嗰個巡邏車停低完之後呢，咁啊見到佢哋司機位呢，有個司機落車，咁啊撐住把遮呢，咁啊走埋去阿希佢哋前邊嗰度。咁啊之後阿希就撳低個車窗啦，之後就同嗰個巡邏員講啦，就即係話佢哋嘅車冇油啊，咁個情況講俾佢聽啦。咁啊個巡邏員呢，就叫做阿李啊，即係道理嗰個李。咁就同阿希佢哋講，咁冇問題，我拖你哋架車走啦，我帶你哋去附近嘅加油站，咁你哋入翻油啦，應該就冇問題噶啦。咁於是乎咧，阿希啊即一輪操作啦，就將個車即係勾住咗阿希佢哋架車啦。咁之後咧就真係開始咧就拖佢哋咧走啦。咁啊佢嘅車俾人拖住咧，再行多一陣咧，就收尾真係去咗個加油站嗰度嚟。咁啊，因為咧原先咧佢哋一家人咧就其實即係離開咗架私家車㗎，都坐咗上去嗰個阿李嗰架拖車嘅巡邏車上面嘅。咁就呢個時候去到油站咧，大家都落車，咁啊伸一伸懶腰啦。咁而阿李咧亦都咧即係一輪操作之後啦，咁啊解翻開阿希架車啦。之後阿希亦都叫油站嗰啲職員咧幫佢架車咧入翻油啦。咁啊而就喺即係中間等待嘅期間，咁佢哋就即係無聊都傾起偈上嚟。咁就阿希就將頭先佢哋成家人遇到嗰個情況咧就話咗俾阿李聽。即係阿李一聽完之後咧，初初就停咗手，好似諗緊嘢咁。咁當佢停咗幾秒鐘之後咧，就繼續做翻嘢啦。之後佢就開始咧出聲同佢哋講啦。佢話估唔到原來佢哋仲未走。佢話其實嗰度咧喺大概7至8年前度啦，其實就發生咗一件交通意外嘅。咁當時咧有一家3口啦，即係一對夫妻同個仔，咁啊一齊咧就高速咧將個車咧就撞咗去個山邊嗰度嚟。咁啊結果咧就全部人咧都罹難嘅。咁啊從此之後咧，咁嗰段路咧，佢話咧就每到喺夜晚嘅時間啦，或者係好似佢哋今日咁，即係落住大雨、天色昏暗咁嘅時間咧，就咧成日咧都會有啲古靈精怪嘅事發生啦。佢話頭先咧好彩你太太反應快，如果唔係咧，你哋就應該就俾佢哋咧捉咗去揾替身嘅啦。咁呢個時候咧，阿希佢哋成家人個個都 O 晒嘴啦。咁即係話原來頭先個情況咧真係千鈞一髮㗎咋。咁基本上都係死過翻生。咁樣呢，收尾就佢哋講完呢件事之後呢，咁好快呢，阿希架車呢亦都會入翻油。咁因為之前呢，佢有即係鬼打牆嗰單嘢呢，仲係即係有啲唔放心啊。咁結果呢，阿李呢就揸住佢嘅巡邏車呢，就帶咗佢哋行咗一段時間添嘅。咁喺呢段期間呢，咁就一切正常，即係佢哋唔會再話喺原地再打轉咁樣啦。咁應該呢，睇個情況呢，應該就冇事。咁收尾阿希同佢即係打咗啲手勢唔該佢之後呢，咁啊兩架車就分開咗啦。咁阿希啊當然係即係去翻自己要去嗰個方向駛去啦。咁而收尾嗰日呢，阿希呢，佢哋都呢可以安全咁樣呢，就去翻呢佢太太個外家嗰度嚟嘅。咁收尾阿希佢哋就喺佢太太外家度玩咗幾日啦。咁啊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咁啊基本上就將之前嗰個恐怖經歷呢都忘記咗噶啦。咁但係呢，由於呢，就當時阿李呢都總算呢，就係叫佢哋救佢哋出咗結界。咁收尾呢，佢哋就諗住呢，即係回程嘅時候啦，咁就買咗啲小禮物啦，咁就即係諗住去嗰個鐵路巡邏局嗰度。咁當佢哋行咗去辦事處之後呢，咁啊見到有個職員上嚟啦，即係問佢哋咩事咁樣啦。咁之後阿希就同嗰個職員講翻，即係佢哋自己成件事。之後呢，就話將個禮物呢，就麻煩佢哋即係託佢哋交俾阿李啦。咁但係嗰個職員呢，就冇接到佢哋嗰件禮物，仲要呢，就變得個神色呢就好凝重。咁跟住呢，佢就指住呢佢哋嗰個掛喺辦公室度一張佢哋嗰啲大合照嗰啲相啦。咁佢就指向嗰度，佢話你哋見到阿李呢，係咪就係相裏邊嗰個男人啊？佢話係啊，就係佢啦。咁嗰日多得佢幫忙啊，咁所以就麻煩你將個禮物呢，你交翻俾佢呢，就 OK 噶啦，即係唔該晒你啊。咁之後呢，嗰個職員就話啦，佢話我應該幫你唔到喎，啲禮物就應該交唔到俾佢噶啦。
咁阿希佢哋個個都覺得奇怪啦，即係話點解你咁講啊？咩事啊？即係唔係少少忙都唔幫啊？咁但係呢，原來就收尾嗰個職員呢，就跟住講啦，其實阿李呢，喺1年前呢，就已經因為有病啊，就已經過咗身嘅啦。所以呢，你哋嗰日呢，就冇可能呢，可以遇到阿李嘅喎。你肯定你哋真係冇認錯人。呢個時間呢，就阿希佢哋成家人呢，又一次更加成個個 O 晒嘴，好愕然啦。咁喺呢一剎那咧，又勾翻起佢哋呢，即係恐怖嗰個感覺。咁啊，成家人就變咗你眼望我眼咁樣啦。咁啊，收尾咧，阿希個老婆咧都醒目啦。之後佢就拎起件禮物咧，就照交俾嗰個職員。佢話咁啦，佢話件禮物咧就即係當係心意，我哋就唔收翻噶啦。咁啊，保存喺你哋呢度先啦。咁如果你哋有機會見到阿你嘅家人咧，咁你就幫我哋送俾佢啦。咁收尾咧，亦都佢哋收低咗個禮物。咁啊，收尾大家講完之後咧，阿希佢哋一家咧亦都離開咗嗰個巡邏隊嗰個辦公室啦。咁當佢哋出咗個辦公大樓之後呢，咁我哋成家人呢都冇聲出，但係就行咗幾步之後呢，咁阿希呢突然之間就開聲呢同佢老婆講啦，佢話老婆，下次你返外家，我哋唔好揸車啦，我哋搭飛機啦。大家好，咁上次呢就講到我呢喺升降機嗰度呢，就遇到一個靈體啦。咁上次呢就講到我個好朋友呢個家寶。咁家寶咧就住喺咧我隔離屋嘅，咁啊大家亦都係同班同學，所以我哋就好投契，好 friend 嘅。咁啊冇幾耐咧，我哋讀小學，跟住就讀中學，就係讀中學嗰個暑假，即係放完暑假讀中學噶啦。咁啊家寶咧就同我講，因為佢爸爸係消防員，就攞到呢個消防宿舍，就要搬走啦。咁咧嗰陣時咧個消防宿舍咧就喺梨木樹個宿舍嚟噶，因為而家已經拆咗噶啦，所以我就唔怕講翻呢一個地點出嚟。而我當年咧亦都係住喺石蔭村，咁亦都重建咗，有拆咗啦，所以我亦都唔怕講翻出嚟啦。咁啊講翻家寶啦，咁佢就藝名嚟嘅啫，因為咧就唔想咧當事人聽翻個古仔咧而觸景生情唔開心。咁啊而我所講嘅都係真人真事嚟噶。今日講翻嗰陣時啦，咁啊阿家寶佢哋咧就成家咧就搬走咗，咁我哋就冇聯絡啦。咁啊好快咧一個暑假咧就過咗啦。咁啊阿家寶佢哋咧就邀請我啦，同埋啲街坊咧就去佢新居嗰度參觀。哇，好靚，裝修得好靚，我哋嗰時好羨慕佢。咁啊當然祝福佢咧喺呢個宿舍度有開心嘅生活啦。咁啊講翻石蔭村啦，呢個我隔離屋呢個單位啦，冇幾耐咧就搬咗一家人嚟。呢家人咧就姓陳嘅，佢先生係喺街市度賣豬肉嘅。今日陳太太咧就係一個好賢良嘅、好傳統嘅一個新移民啦，因為佢都係講半鹹淡嘅廣東話㗎。咁佢有2個女就讀緊幼稚園嘅。咁啊嗰陣時我哋啲街坊鄰里關係就好好㗎，成日都互相傾偈啊。有時煮嗰啲嘢食咧，就會攞嚟俾你飲啊，俾你食啊咁樣。咁啊最興咧就係一齊打麻雀。咁啊隔離屋啊，再叫隔離屋個唔知係陳師奶啊定黃師奶啊咁過嚟打麻雀。咁啊變咗啲鄰里關係咧就好好，亦都識晒噶啦，左鄰右里、樓上樓下都識噶啦。咁咧呢個新搬嚟嘅陳先生咧，佢就裝修間屋啦，入伙啦。咁啊因為住隔離啦，咁啊佢邀請我哋屋企參觀喎。咁我就入到去呢個即係我隔離屋呢個新嘅單位度睇，霎時都有啲講唔出嘅愕然。佢係由綠色嘅牆，控材由綠色嘅，可能嗰個年代興啦。咁碌架床咧，個碌架床咧就擺喺個氣窗隔離，梳化咧就對住個門口鐵閘。點解我會愕然咧？因為呢間屋嘅擺設家私，竟然同我好朋友阿家寶佢哋舊居嘅擺設一模一樣。我覺得點解會咁巧合嘅咧？最多只不過係嗰個雪櫃、洗衣機嘅型號唔同啫，其他嘅家私咧、擺設啦、顏色啦都有90成似嘅。咁啊，大家都冇將呢件事講翻出嚟啦，即係唔通話俾阿陳生聽話你喂，你個設計咁差咩？咁啊講翻阿家寶佢哋啦。
咁啊搬走咗。咁喺有一日咧，我媽咪同我講，阿家寶個爸爸即係陸先生，佢過咗身。我好愕然啊！話點解會過咗身嘅？佢話 cancer 咯。咁我就即刻個腦裏邊浮現出阿陸先生個輪廓。佢好得意㗎，佢個樣好似隻鞋咁樣擺喺塊面度㗎。所以我見親佢咧，我都奇怪，點解有啲人會塊面好似隻鞋咁樣嘅？咁啊，知道佢 cancer 走咗之後咧，咁啊好愕然啦。咁啊，亦都知道咧，政府咧就唔再俾佢住宿舍啦，就安置咗去隔離村，就即係石梨貝村。咁我哋都冇聯絡啦，就知道搬咗去隔離村啫。今日有一日，我媽咪同埋佢對面阿陳太太對面屋個阿婆，我哋就喺佢哋喺街市度買餸，今日相遇啦。咁啊，陳太太就話：每一次夜晚黑，或者係打風落雨，或者係烏天暗地冇太陽嘅時候，我就會見到一個男人，好大隻㗎，佢會坐喺個梳化度食煙。咁我哋聽，即係我媽咪同阿婆聽到之後，真係好愕然啦。咁竟然陳太太講出一樣好令人震撼嘅説話，呢個男人係鞋抽啊！嗰陣時我先知道原來鞋抽咧嗰個詞語係形容嗰個面相係咁樣。阿婆同我媽咪而家知咩事啦，亦都講俾阿陳太太聽，呢個就上手嗰個業主，佢過身，可能咧佢就識得翻去佢石蔭村呢個舊居嗰度啦，佢唔識去石梨貝村，亦都唔知佢太太同佢個仔搬咗邊度，所以咧就留低喺度。相信咧佢梨木樹嗰個宿舍咧，亦都俾另一個新嘅人住咗啦。咁佢翻嚟都係希望揾翻佢啲屋企人啫。咁當呢個陳太太聽到之後咧，就更加驚，咁啊成日就叫佢賣豬肉個老公喺屋企唔好出街。咁咧佢老公可能殺氣大啦，每次喺屋企咧，阿陸先生咧就唔會再出現㗎啦。咁啊，我哋啲街坊咧就喺度講呢件事。咁終於咧住喺對面樓，即係對面單位嗰個阿婆啦，就叫唔抵得頸，或者亦都係佢好心做壞事咧。佢走去石梨貝村揾阿陸太太處理呢件事。其實自從阿陸先生咧過身之後咧，阿陸太太咧就去咗一間茶樓做收銀嘅。咁嗰日阿婆咧就走去揾阿陸太太，就打算咧就將阿馬先生滯留咗喺佢石蔭村間舊屋嘅事講佢聽，就想勸阿陸太太咧就接佢走，等佢一家人可以團聚。竟然咧亦都估唔到，咁阿婆去到見到阿陸太太，佢塊面口又腫，面又腫，個身有傷痕。咁阿婆咧就問佢咩事啦，咁佢就唔講。咁嗰時啲街坊都係識晒噶咯。咁好快咧就打聽到事情嘅由來啦。原來咧阿陸太太咧，自從佢先生過身之後，佢就去茶樓嗰度就做收銀，就遇到一個部長，一個男部長。咁好快咧，佢哋咧就住埋一齊啦。咁呢個男部長亦都去石梨貝村同佢一齊住啦。原來呢個男部長咧就好爛賭噶，咁就逼阿陸太太咧就幫佢借貴利。咁大家而家已經知道點解佢會口腫面腫、周身傷痕啦。咁呢一個男人梗係纏住阿陸太太唔走啦。咁佢哋已經同居咗啦嘛。咁講翻阿陸太太願唔願意接翻佢個先生個靈魂翻去新居度咧？佢聽完之後就話：哦，好啊，我會處理噶啦。所謂處理咧，一路都冇接佢走。咁一路咧，阿陸先生咧個靈體仍然咧就喺佢舊居嗰度。咁冇幾耐咧，就阿陸太太咧就真係問人借錢。啲街坊咧就話啦，疏遠佢啦。咁而我媽咪就同我講啦，如果咧你見到你好朋友嘅家寶咧，都係唔好同佢講咁多嘢啦。即係佢屋企即係都變，啲人都變晒㗎啦。咁
啲街坊個個都疏遠佢，連麻雀都唔再同阿陸太太打啦。咁嗰陣時我細個啦，咁讀中學啦，咁我就唔知事情嘅發展啦。咁但係而家事隔咗都成30至40年啦，我再諗翻起，其實呢件事係恐怖定可憐呢？陸先生翻去許舊居度想問翻佢屋企人，揾唔到。許太太知道咗呢件事，亦都唔去接佢。咁講翻咧，陳生咧，佢一家人啦，同埋兩個妹妹啦，即係佢兩個妹仔啦，冇幾耐咧，佢哋都頂唔順啦，就全家搬走晒。咁呢間屋咧就吉咗喺度。咁吉咗喺度咧，一路咧，因為原來嗰陣時房屋處咧就有登記嘅，咁列為呢個即係有問題嘅單位啦。咁再冇人搬入嚟住啦，一路都丟空喺度。咁陸先生咧有冇再出現啦？係咪喺裏邊咧？大家都唔知，亦都冇人夠膽去睇，亦都冇人去裝。咁而陸太太個去向咧點樣咧？大家都不了了之啦，再冇人收到佢嘅消息啦。咁呢個古仔咧就到此為止啦。今日最後要問大家，你覺得係人性嘅恐怖啦，定係呢啲靈魂嘅恐怖咧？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係由一位新嘅讀者提供嘅，咁我哋就將佢化名啦，就叫佢做阿嘉啦。咁就阿嘉咧，其實呢件事咧就發生喺佢大學嘅時間嘅。咁嗰陣時就大學生做兼職，咁已經係20年前嘅事噶啦。咁佢做嗰個工作咧，其實都幾有趣嘅，就係扮嗰啲小丑咧，就扭嗰啲氣球咧，俾啲小朋友玩咁樣嘅。咁首先講下佢做嘢嘅情況係點啦。咁其實咧，佢哋一組人裏邊咧就有5個人嘅，咁即係連埋阿嘉在內啦。咁另外仲有2男2女啦。咁通常佢老闆咧就會喺星期5嘅夜晚10點鐘左右，就喺吉隆坡就車佢哋上去雲頂賭場上邊嗰啲酒店。咁基本上11點鐘就應該會到達噶啦。咁跟住個老闆咧就會交低嗰啲即係酒店嗰啲房嗰啲門匙俾佢哋啦。咁就個老闆自己咧就會落山走噶啦。咁通常佢哋咧就係禮拜5去咗酒店之後啦，之後就跟住咧喺禮拜6同禮拜日咧2日咧就做嘢嘅。咁其實佢做嘢嗰個時段咧就好短嘅啫。咁基本上咧就係每日由朝頭早9點做到下晝4點，咁就做1個鐘就休息1個鐘嘅。咁即係可能朝頭早9點做到10點啦，咁跟住到11點就做到12點，咁以此類推啦。咁基本上咧佢哋就做到咧禮拜日嗰日咧4點鐘過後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會買嗰啲旅遊車飛咧，咁落山翻吉隆坡噶啦。咁有一個星期5嘅夜晚咧，咁佢哋就如常咁樣啦，5個人咁就俾佢老闆車咗上去雲頂上面嘅酒店度啦。咁其實咧因為佢哋即係夾埋5個人咧有3男2女噶嘛，咁個老闆都幾好人噶啦。咁個老闆都識做啦，咁佢就基本上咧就即係幫佢哋預備咗2間房嘅，即係男仔1間女仔1間咁樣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哋咧就當地人啊都知道，即係雲頂酒店就都幾猛下嘅。咁所以通常佢哋咧就唔會分房瞓嘅，咁就會5個人咧逼埋喺一間房嗰度咧咁瞓啦。咁由於當時大家都係年青人啦，咁而且亦都好熟啦，咁所以通常咧就成班人都會夜晚喺度傾偈啊，咁傾到咧即係半夜咧先至瞓覺嘅。咁嗰晚就係如常咁樣啦。咁但係咧傾下偈嘅時候咧，咁當中我哋叫做一個男仔就叫阿 A 啦。咁阿 A 咧就突然之間咧就睇住自己嘅手之後同佢哋講，佢哋話：咦，我隻手做咩啊？點解會出咗咁多紅點嘅？咁於是乎咧，佢哋就一齊睇下 A 隻手啦。咁A 就伸出2隻手出嚟，咁真係發覺2隻手臂咧，真係有好多咧，即係嗰啲紅點喺度，好似出疹咁。佢就話但係又唔痕又唔痛嘅喎，即係冇乜感覺嘅喎，即係純粹係有啲紅點出咗嚟咁樣嘅啫。咁於是乎咧，大家都唔知係咪即係揩咗啲唔乾淨嘅嘢敏感啊嘛。咁大家又檢查下自己有冇啦。咁大家點知其他人就冇嘅，係阿 A 自己一個係咁樣嘅啫。但係因為就又唔痕又唔痛啦，咁所以咧阿 A 亦都冇理佢。咁大家照樣傾偈啦。咁傾到攰咧，咁大家就先至瞓覺啦。咁去到星期6啦，咁大家都係朝頭早起身啦，咁就要去換衫啦，同埋化妝啦，即係化嗰個小丑嗰個妝。咁再帶埋嗰啲氣球啊，嗰啲咁嘅裝備咧，就去做嘢噶啦。咁嗰日咧就好似平常咁樣，一切咧都好順利嘅。但係去到4點鐘，佢哋收工嘅時候咧，其中有個女仔，我哋叫做阿詩啦。咁佢就收到個老闆嘅電話，就叫佢去咧其中一間酒店嘅卡拉 OK 房嗰度咧，就即係 OT 做嘢啊。咁因為咧有個家庭咧喺嗰度咧，就即係開咗間 K 房啦。
咁就同佢個仔慶祝生日，咁所以咧就要一個小丑咧就去嗰度咧就即係拎下氣球俾小朋友玩咁樣啦。咁其實個老闆咧係叫阿師咧一個去嘅啫。咁但係由於咧佢哋大家成班年青人啊都玩得埋又傾，即係又好傾啦。咁其他嗰4個人咧亦都跟埋阿師女一齊去，即係其實佢哋知道自己冇錢嘅，因為個老闆冇叫佢哋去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就冇 OT 錢，得阿師女一個有嘅啫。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咁佢哋大家最緊要有得玩。咁啊去到咁啊嗰家人啊見你有哇成5個小丑喺度，即係陪個仔玩咁啊，好高興啦。咁啲大人收尾都識做嘅，即係佢哋完咗去唱 K 之後呢，收尾佢亦都叫嗰個經理呢，就開咗間 K 房呢，就即係俾佢5個後生仔呢，就喺度玩。咁佢哋當然好開心啦，即係又有得食又有得玩。咁而嗰家人呢，亦都封咗一利是俾佢哋。咁啊佢哋大家都好開心啦，就覺得呢次呢，大家都幾好運。咁啊收尾佢哋唱 K 呢，唱到夜晚11點到。咁其中呢，阿 A 嗰個男仔，即係琴晚隻手出咗好多紅點嗰個呢，佢就話呢，我都係翻酒店先啦，有啲攰啊，因為聽日仲要早起身。咁之後佢就話好啦，咁啊就俾咗條鎖匙阿 A，咁啊等阿 A 自己可以翻去先啦。咁啊而另外嗰4個人就繼續喺度即係唱 K 喺度玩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唔係玩夜好多嘅啫，佢哋都係玩到12點零鐘，佢哋亦都走噶啦。咁於是乎佢哋走咗之後就翻去酒店嗰度啦。咁於是乎呢，佢哋翻到去自己房嗰度呢，咁就拍門啦。咁由於佢哋俾咗條鎖匙阿 A 啊嘛，咁佢哋自己冇鎖匙噶啦。咁所以呢，就諗住拍門啦，咁啊叫阿 A 開門俾佢哋啦。咁點知呢？咁啊佢哋就拍咗好耐門啦，又撳埋門鐘啦。咁啊 A 呢都冇出嚟開門俾佢哋喎。咁啊收尾佢哋呢連阿 A 個手提電話都打埋噶啦。咁但係呢電話呢亦都長響冇人聽。咁佢哋心諗啦，阿 A 即係可能即係瞓到呢，完全係瞓到死豬咁啊，所以呢，就即係完全冇晒反應。咁啊收尾冇辦法啦。咁但係鎖匙得一條喺佢度喎。咁佢哋唯有就試下落大堂呢，就揾嗰啲職員幫手幫佢哋開門啦。咁點知呢？當佢哋呢落到去呢大堂嗰陣時呢，咁啊見到阿 A 呢啱啱就翻上嚟喎。咁佢哋4個見到阿 A 好奇怪啦。佢話：咦，頭先你唔係話翻去休息嘅咩？你做乜而家又喺度嘅？你去咗邊度啊？我哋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你啊！咁之後阿 A 又講啦，佢話：係頭先我去咗賭場嗰度啊。咁佢哋奇怪啦，咁你去賭場度做咩啊？之後阿 A 就講啦，佢話：因為頭先我翻到房呢，有啲古怪嘢啊。咁之後佢哋4個即刻追問啦，即係問佢點解有咩咁古怪啦。之後阿 A 咧就繼續講啦。咁佢就話呢，頭先佢翻到酒店房之後呢，佢就諗住落妝啦，落完妝之後就瞓覺噶啦。但係點知呢，當佢落嗰個小丑妝啊，落到一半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就聽到呢個廳嗰度有聲喎。咁佢又覺得奇怪啦。咁因為間房得一條鎖匙啫嘛。咁佢哋喺阿 A 度啦。咁另外佢4個如果想翻房呢，一定要即係撳鐘啊 A 開門，佢哋先入到嚟噶嘛。冇理由佢哋自己可以入到去嘅喎。咁就阿 A 呢，就於是乎呢，就走出去廳睇睇啦。咁啊出到廳之後呢，發覺呢又再冇聽唔到人聲啦。咁亦都當然啦，見唔到人啦。咁就但係奇怪就係呢，原本呢，佢個電視就冇開嘅，突然之間呢個電視呢就開咗。即係阿 A 呢，佢係誓神劈願就話肯定係冇開噶啦。咁啊結果都係開咗。咁佢都知道覺得有啲怪怪地噶啦。咁於是乎呢，佢驚起上嚟呢，就嗱嗱聲入到去呢，就即刻就落咗個妝去之後換翻衫呢，就離開咗間房啦。咁啊由於啊唔知佢哋4個幾時先翻噶嘛，咁佢又唯有去咗賭場裏邊度 hea 下先啦。咁啊等到差唔多時間呢，先至再呢，即係上翻嚟再會合佢哋啦。咁結果呢，就而家一出嚟呢，就撞到佢4個啦。咁佢4個人呢，就即刻叫阿 A 呢快啲就即係攞翻條鎖匙出嚟，佢哋一齊翻房啦。因為呢，阿 A 即係雖然話頭先好似遇到啲類似疑似嘅靈異事件啦，但係呢，其實佢4個呢就覺得呢，其實可能係 A 自己搞錯嘅啫。咁加上佢4個呢仲係化住小丑妝同埋着住嗰啲衫噶嘛，咁啊冇得唔翻房噶嘛。咁所以呢，就即刻催阿 A 呢，就一齊呢，就翻間房度。咁啊當佢哋去到房門口嘅時候呢，因為條鎖匙喺阿 A 度啊，咁阿 A 啊即係插落個門度之後就擰啦，但係唔知點解喎，擰嚟擰去呢，道門呢都好似開唔到咁。咁啊結果呢都搞咗一輪，但係呢都係開唔到。咁其他人就結果就叫阿 A 啊即係行開啦。咁啊就俾條鎖匙佢哋，即係佢哋自己嚟啦。咁點知佢哋幾個呢？即係5個人啊，大家都試過喺度即係擰鎖匙開門啊，但係5個呢都開唔到門，即係道門呢好似俾人呢喺後邊 lock 住咗咁樣，就完全呢冇反應，開唔到。咁啊冇計喎，咁你呢個時間即係有4個人仲係化住嗰啲妝嘅喎，咁一定要翻房㗎。咁於是乎呢，佢哋就諗住呢落酒店樓下大堂會揾人幫手啦。
咁點知呢，佢哋落到大堂嗰度呢，但係呢就見唔到有人喎，即係揾唔到嗰啲工作人員啊。咁收尾呢，阿嘉呢就諗啦，佢話咁樣我哋再上翻去，我試下再開多次門啦。咁於是呢，阿嘉又上到去啦。咁啊，同上之前一樣啦，又係插咗條鎖匙落個房門度啦。咁佢就，但係咧插咗落去之後咧，佢就冇擰住。咁啊，首先咧就喺度向住棟門咧，敲咗3下門先。敲完之後咧，佢就對住個房門裏邊講啦。佢話：唔好意思啊，我哋住多2晚咧就走噶啦。即係有乜得罪嘅嘢咧，就唔好見怪啊。咁啊，當阿嘉講完呢個説話之後咧，佢哋都未即刻再擰個鎖匙住。佢就調翻轉頭望一望其他4個人個樣先啦。咁其實嗰4個人呢個樣呢都好，即係好緊張，想知道即係究竟佢咁樣得唔得啊？咁當佢哋對望完之後呢，阿嘉呢又轉身呢就真係開始擰到鎖匙啦。點知就喺呢個時候呢，咔嚓一聲，嗰個房門呢就開到咯。咁啊，但係呢，雖然到房門就開到啊，但係呢，佢哋呢5個呢都冇即刻入去住。應該呢個情況大家都明白啦，因為呢，佢講完嗰番説話之後呢，佢先開到棟門。咁啊，即係好明顯地，即係間房裏邊有嘢啦。咁啊，真係好難夠膽再入去嘅。咁但係佢哋又冇計啦，因為佢啲隨身物品就喺酒店房裏邊，而且佢哋亦都要換衫同埋落妝。咁啊，結果呢，就5個人呢就縮埋一嚿咁樣呢，就一齊你推我讓，之後就入到話唔好意思啊，打攪晒啊，咁樣即係講埋呢啲説話咁樣呢，就入去間房裏邊。咁啊，於是乎呢，佢哋5個人啊入到去呢，冚聲呢，就即刻開晒啲燈啦。之後大家呢，就嗰4個人要落妝噶嘛，咁啊結果就即係好快咁樣咧，又落完妝之後又沖咗個涼啊咁樣啦。咁啊，收尾5個人呢，就再喺個廳嗰度呢，就傾，即係話嗱，而家咁嘅情況，即係擺明係有嘢噶啦，咁樣點樣先？咁佢收尾佢哋都一致決定呢，就今晚呢，就唔喺嗰間房度瞓噶啦。咁於是乎呢，佢5個人呢，就着翻便服之後呢，就帶埋自己啲行裝，咁啊一齊呢，就去咗賭場嗰度。其實呢，阿嘉話呢，其實當時佢哋就未到可以入賭場嗰個年齡嘅。咁但係呢，因為呢去到嗰時已經係即係夜深啊，咁啲保安呢就 check 得呢就冇咁嚴密，咁啊變咗呢，佢哋都可以即係如沐允珠咁入咗去。咁結果佢哋就揾地方坐低休息啦。咁啊諗住等到聽朝呢先至再翻間房度呢，就再化妝換衫去做嘢噶啦。咁但係呢，佢哋話收尾呢，就到夜晚4點到啊。咁啊，大家都攰到咧頂唔住，咁啊，因為佢哋又冇床瞓噶嘛，咁你即係俾你休息，你咪最多有啲凳俾你，咁啊，但係都唔舒服噶嘛，咁啊，結果都5個人都投降啦，結果亦都翻去間房度，咁啊，今次收尾佢哋翻房咧又係照例啦，插完鎖匙之後又係敲門啊講嘢啦，咁啊講完之後咧，道門咧又真係開到喎，即係再冇咩問題啦，咁啊，收尾於是乎咧，佢哋就5個人咧翻房之後咧，就大家縮埋一齊咧，咁啊瞓。咁啊，瞓到第二朝天光，咁啊到天光之後呢，咁佢哋又要就換衫啦，同埋化妝啦，因為嗰日都仲禮拜日啊嘛，即係仲要做嘢噶嘛。但係咧一切都冇事嘅，咁佢哋都可以順利呢，咁樣即係換衫化妝嘅。咁但係呢，當佢哋走嘅時候呢，就直情呢，就連佢哋個背囊啊，同埋啲便服呢都帶埋起身啦，因為即係已經係諗住呢，就唔再翻間房度。咁啊結果到嗰日呢，做完嘢之後呢，佢哋亦都呢，再冇翻嗰間房。咁啊，結果就去咗酒店大堂嗰啲廁所度呢，就落妝同埋換翻衫。咁之後呢，就坐旅遊巴呢，咁就翻吉隆坡咁啊算數啦。咁而呢一次呢，亦都係阿嘉呢成世人呢，唯一一次呢嘅靈異經歷嚟嘅。即係雖然呢件事呢，就表面睇佢哋唔係話見到啲咩即係靈體出現啊、現身啊嗰啲嘢。咁但係呢，即係最奇怪就係道門呢，由你原本開唔到，到你敲完門講完嗰啲説話之後開到呢。即係經過咗呢個步驟之後呢，其實即係驗證到呢，其實間房裏邊真係有嘢咯。咁而當你親身明知道間房有嘢，你仲要喺裏邊逗留嘅時候呢，咁的確呢就係一個呢，即係令人呢都幾驚嘅一個經歷嚟嘅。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由讀者阿 Ivan 提供嘅。咁啊事件呢，就發生喺越南胡志明市嘅唐人區。咁主角呢，就係一家4口嚟嘅。咁啊，佢一對夫婦呢，都大概都係30幾40歲啦。咁啊，男嘅呢，我哋叫佢做阿強啦。個女嘅呢，就叫做阿平。咁其實呢，佢哋已經有一對仔女噶啦。咁就係一男一女咁樣。咁佢哋啱啱呢，就買咗當地呢一層樓啊。咁啊，個樓大概呢，就係40平方米到。咁就係複式樓，有2層連天台咁樣嘅。
但係呢，咁有個唔好處啊，就係佢哋間屋呢，就喺嗰啲小巷裏邊啊，咁啊變咗呢，採光呢就唔係咁足。咁啊除咗自己間屋裏邊有陣時都即係陽光唔夠之外呢，咁間屋呢喺外邊望入去呢，亦都覺得呢非常之陰沉咁樣嘅。但係呢，佢哋最初搬咗入去住嘅時候呢，咁亦都冇乜咩異常嘅嘢發生過嘅。但係呢，當佢哋住咗一段日子之後呢，奇怪嘅事呢就慢慢開始發生啦。咁啊講翻佢哋少少背景先啦。咁阿強本身呢就係個電腦軟件嘅設計員嚟嘅，咁變咗呢，佢就工作上邊呢就唔使成日一定翻公司，咁好多時呢都係會在家工作嘅。咁而佢老婆阿平呢就冇做嘢嘅。咁啊，專心照顧自己嘅一對仔女啦。咁樣呢，佢哋第一次呢見到啲奇怪嘅經歷呢，就係由阿平嗰度發生嘅。咁阿強呢就喺屋企裏邊呢做嘢啦。咁而阿平湊完一對仔女返學之後呢，亦都呢買咗啲餸返嚟呢。咁啊諗住做呢個午餐俾大家食啦。咁啊，當阿平呢喺廚房裏邊呢整緊嘢嘅時候啊，佢又好忙碌咁樣行嚟行去之際啦。咁啊，突然之間呢，就見到呢有個男人嘅身影，咁就佢上身呢就冇着衫嘅，下身呢就着住條短褲嘅啫。咁樣呢，佢就經佢哋嗰個樓梯呢，就由佢哋嘅地下呢就行咗上一樓。咁嗰陣時呢，阿平呢就都不以為意嘅，就覺得呢個人呢應該就係佢老公嚟嘅。咁佢又諗住佢老公呢可能啱啱出完街去買啲嘢啦，之後就翻嚟屋企啦。咁啊，所以就行樓梯上翻自己房。咁但係其實佢老公呢就好少呢會呢即係唔着上衫嘅。咁佢其實都有少少奇怪。咁於是乎呢，佢就即係叫咗兩聲啦，即係話喂，老公係咪你啊？咁樣。咁但係呢，嗰個男人呢亦都冇理佢嘅。咁啊，平就算啦，諗住可能即係離得遠聽唔到，咁啊算數啦。咁啊繼續做嘢。咁啊到午飯時間啦，咁佢都做好咗佢嗰個午餐啦。咁啊上去2樓叫阿強落嚟食啦。咁當佢咧敲完阿強個房門咧入去見到阿強嘅時候咧，咁啊見阿強咧又同頭先個衣着又唔同咗咯。咁啊着咗整齊嘅即係上衫同下衫咁樣啦。咁阿平呢個時候咧就諗翻起咧頭先佢見到嗰個人嗰件事。咁於是乎咧佢就問佢老公啦，佢就話：喂，你頭先做咩？即係唔着衫出街啊？你平時好少咁樣噶喎。咁之後咧，佢老公咧就好一面疑惑咁樣同佢講啊。佢話：吓，我成朝都冇離開過依間房喎，我不停都喺度做緊嘢。如果唔係你上嚟叫我食飯呢，我都唔知道已經到咗午餐時間。咁呢個時候咧，阿平聽到之後咧就好奇怪啦。咁佢老公阿強咧亦都追問佢，佢話：喂，咁點解你無端端會咁樣問我嘅？平就心裏邊咧就諗可能自己眼花啦，咁就費事將件事講出嚟。咁亦都話：哦，冇嘢，隨便問下啫。咁你而家 OK 就可以落嚟食飯噶啦。咁啊，跟住阿強啊就即係落咗去食飯啦，冇嘢啦。咁而自從呢一件事呢過咗冇耐之後呢，嗰個男人嘅靈體呢又再次咧喺佢間屋咧度出現。今次呢就係咧阿平個妹妹呢就嚟佢嗰度呢就探佢。咁啊結果呢就兩姊妹就一齊喺廚房裏邊呢就喺度即係煮飯啦。咁啊而就喺佢哋煮飯嘅期間呢，佢妹妹呢就突然之間呢就問阿平，佢話：喂，家姐啊，做乜姐夫無端端衫又唔着咁樣坐咗喺樓梯度啊？佢究竟喺度做乜嘢？於是乎阿平呢就望向樓梯嗰邊啦，但係呢，佢就乜都見唔到啊。但係阿平呢見佢妹妹呢咁樣形容，即係佢姐夫話點解即係上身都唔着呢？咁佢都心知不妙噶啦，諗住呢應該呢又係嗰個靈體呢就出現咗啦。咁其實呢嗰日呢，阿強呢其實呢就係同咗朋友呢就出去飲咖啡嘅。咁但係呢，因為阿平就唔想嚇親個妹妹。咁就同佢講啦，可能你頭先一時眼花睇錯咗嘅啫。佢亦都咧冇咩做啲好大嘅反應。咁啊，叫佢妹妹咧兩個一齊繼續咧就喺度煮飯嘅啫。但係呢件事咧，深尾再發生落去咧，就越嚟越過分啦。咁啊，試過有一次咧，當阿平咧就沖涼嘅時候，當佢沖完涼啦，咁啊攞條毛巾即係抹乾個身啦，結果係由個頭抹起啦，咁啊即係抹乾啲頭髮先啦。咁就係呢剎那，咁你即係睇唔到其他嘢噶嘛？你將條毛巾笠住咗個頭，咁啊，淨係見到自己腳下邊嗰個地方嘅啫嘛。咁而喺呢個時候呢，咁啊，佢又見到咧喺浴室度呢，除咗佢兩隻腳之外呢，隔離呢仲多一隻腳出嚟。咁啊，於是乎咧，即刻就嚇到呢，連衫都未着好呢，咁啊，即刻衝咗出去浴室外邊。咁啊，事情發展到去呢個地步啊，咁啊，平呢亦都心尾呢覺得呢唔應該再淨係將件事收埋喺心裏邊。咁啊，決定呢就同佢老公呢阿強講。咁但係咧，阿強咧聽完佢講之後咧，就覺得咧呢啲只不過係阿平自己嘅幻覺。佢就話咧，大家都住喺度啊，我就從來未見過一個即係冇着上衫嘅男人喺間屋度出現喎。
咁啊，其實咧可能你呢排太攰嘅啫，如果你休息多啲咧，應該就冇嘢噶啦。咁啊，呢啲説話咧通常都係咁噶啦，呢啲即係故事嘅必定情節啊。通常見唔到嗰個同見到嗰個人咧，都會講一啲咁嘅説話噶啦。咁當中還好嘅咧，就係咧，當呢個事情咧就再冇進一步惡化之前啊，咁佢哋一家人咧就移民咧就去咗第二個地方，咁層樓咧都賣咗俾其他人，咁所以咧佢就唔需要咧就要再面對呢個唔着衫嘅男靈體呢件事啦。咁當然啦，咁啊新嘅主人有冇見到咧？咁呢個就冇人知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由聽眾 Ivan 提供嘅一個少少短嘅故事啦。好啦，嗱咁故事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啦。嗱喺度咧就再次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或者聽翻嚟嘅經歷啦，想同其他嘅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咁投稿嘅電郵咧就喺下邊呢個說明欄裏邊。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